你做咩啊？你冇事啊嘛？我飲醉酒，我上路。你咁論盡嘅，我送你翻屋企啦。好啊。阿蚊啊，你睇住卡啊！卡，幫我湊咗阿蚊啊好啦，你行唔行到啊？行唔到。咁論盡嘅，我孭你翻去啦。嗯。嚟。小心啊！其實咧，恭喜你啊！你唔好誤會啊，媽媽亂噏㗎咋，我冇同阿天娜結婚。係咩？咁你哋都拍緊拖啦，結婚都係遲早嘅事。Peter，如果有一日我哋兩個喺街有人撞到，我哋可能會點下頭，互相問候一下，然後都唔知講咩好。誰令我能情深一片，讓那嬌柔如水清澈。咁燉法唔飲到嘔都俾你燉到嘔啦！其實咧，我都唔辛苦啦，搭的士都得嘅啫。你睇下，你成頭大汗啊！你唔好理我啦，我中意咩咩啦。你唔係要講要幫佢嘅。其實我諗清楚㗎啦，市邊嘅女仔都幾好啊，起碼唔使話匿埋喺屋企做黃面婆啊。其實如果真係中意一個女仔嘅話，冇咩話解決唔到嘅，即係咁啊！你明唔明啫？唔明，唔明啊！我咁聰明都唔明？我真係唔係好明啊！講白少少啊！唔明就要落地㗎啦噃！明，全部都明。我知啊，你而家向我示愛啊嘛，你唔介意我係事業型啊嘛，因為我信我正，你放低啦。你睇下你啊，成頭汗啦！笑咩啊？知道我而家靚仔咧？全香港最靚仔啊你啦！近排瘦咗喎，減肥定係做嘢辛苦啊？雖然 Alpha 只係一本雜誌，但係要孭起呢本雜誌真係好大壓力㗎，所以我真係越嚟越佩服 O 姐。喂，好少讚佢㗎。可能大家冇乜婆媳關係，睇啲嘢會客觀啲啩。我覺得你咧真係成熟咗，相反媽媽冇做 Alpha 之後，好似成個人都糊塗咗咁樣。點解咁講啊？哦，近排覺得佢同阿凡叔浪得好密切。你話佢哋拍緊拖？係咪好糊塗啊？笑咩？笑你越嚟越似 O 姐啊！點解咁講？你諗下，每次你同一個女仔一齊嘅時候，O 姐都會特別唔中意佢嘅。咁係因為你哋一直以嚟都相依為命，咁突然間多咗個外人喎，梗係會覺得好冇安全感，好唔慣啦。以前我覺得佢成日針對我，係我唔識體諒佢啫。好似你而家咁，就算嗰個人唔係凡叔，只要有一個人同 O 姐一齊係開心嘅話，咁咪得咯。啊，我覺得你改變咗好多，做咗總編之後咧，分析又強咗，眼光又獨到咗。有時啲嘢逼出嚟嘅啫，好似喺公司咁啦。我而家終於都明白點解 O 姐要對班下屬咁惡。你知唔知而家佢哋個個都稱我做 O 姐二世？係咩？Sorry。喂？飲完嘢未啊？飲完㗎啦，翻嚟。老婆，點解有冇事啊？你冇事嘛？喂，加油！加油！點解你冇事啊？唔好擦傷少少啫嘛，叫咗你唔使嚟咯。咁人哋擔心你啊嘛，點解你咁唔小心俾車撞親㗎？哦，
你冇事啊嘛？冇事，你咧？冇事。你咪話同思思飲酒嘅咩？哦，係啊，頭先係同思思飲酒嘅，不過喺 Cup Taste 度撞到阿蚊，咁走嘅時候條街咁正，咪幫佢截的士咯。係啊，我本身同 Coco 飲酒嘅，跟住撞到佢同思思，咁 Coco 同思思我冇話唔就信卡友，你唔使講咁多啊，係咩？使唔使叫舅父接你？唔使啦，我自己就得啦。人哋都話唔使咯，行啦。你今晚可唔可以留喺呢一度，冇翻去，仲俾翻啲信心我？聽日朝早翻工啊！其實你媽咪講得啱啊，不如我哋即刻結婚，結咗婚之後咪可以日日都一齊咯。我哋都唔係互相信任，點結婚啫？你仲話你同阿媽冇嘢，你究竟有冇心同我一齊啫？夜啦，我走啦。唔得啊！你今晚一定要講清楚，你係咪仲掛住阿蚊啊？你好過分啊！你同你阿媽都係一樣，都係有心玩我。你同我一齊嘅時候就諗住第二個女人，你阿媽仲衰，扮晒好人，佢我乜都唔知。我知，佢想利用我，你撮合翻你哋兩個啊嘛。佢唔中意我咁聰明，佢驚我會叻過佢，佢先至係真正老狐狸啊！好咯，唔好再鬧我媽媽喎。做咩咁嬲啫？係咪因為我得罪兩個你最緊張嘅女人啊？係咪啫？我唔想同你嘈，等你冷靜啲，我先再傾。企喺度啊！唔准走啊！你走咗以後就唔好翻嚟。咁你成個都變晒嘅。我讀書識個阿 Tina 去咗邊？點啊？大家做咗成晚啦喎，攰唔攰啊？食啲嘢先啦。哇！原來時間咁晏啊，真係做嘢唔知成個啊！係啦，唔知自己肚餓。咁係因為我哋做得開心，做得投入啊嘛。我哋好耐冇做得咁有 energy 同埋 motivation 喎嚇。啊，Carol 翻嚟啦，幫我預咗佢個位㗎啦，唔係食嘢係做嘢。呢次啱。我真係冇估錯，原來你哋全部都幫緊 O 姐做 freelance。對唔住，O 姐，係我今朝唔小心咧，畢竟係，我係搞緊本長者雜誌，我揾咗佢哋嚟幫手做 freelance 嘅。不過本雜誌同 Alpha 個市場冇抵觸嘅，而且我亦都養唔起佢哋，所以佢哋冇收人工。阿蚊啊，你可以放心，我哋咧係做完 Alpha 嘅嘢先嚟幫手㗎，所以大家都冇影響到日常嘅工作。你哋唔收錢都肯做，總之 O 姐開到聲咧，我哋乜都得㗎啦。點解你會咁有號召力㗎？因為我 O 姐咯。我做咗總編咁耐，都未見過你哋做嘢可以咁撲心撲命。唔阻你哋。今次全部人嘅名都喺呢份裁員名單上面，唔係因為你哋去 O 姐嗰度做 freelance， 唔係因為你哋平時嘅表現差，其實相反，你哋一直嘅表現都非常之好。雖然公司要 cut budget， 但係我都覺得你哋當中任何一個人都唔應該俾公司炒魷魚。既然係咁，點解我哋連埋你都要喺個名單上面啊？我之所以咁做，係因為尋晚我終於見識到 O 姐嘅魅力。喺嗰一刻，我終於明白到佢嗰一份魅力係源自於佢對你哋每一位嘅嗰份承擔。我自問冇佢嗰份魅力，亦都冇佢嗰份實力，所以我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同大家共同進退。我要話俾佢知，佢一係就一個都唔好炒，一係就將我哋所有都炒晒，包括我，因為我哋係一個 team，我哋係一個整體啊！我知今次嘅賭注可能會大咗啲，但係我好希望藉住今次嘅行動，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我一直以嚟對大家嗰份欣賞、支持
同埋尊敬。我好希望可以同你哋榮辱與共。好，講得好，一個都不能少。冇錯，阿蚊有嘅事，我終於見翻啱啱入嚟 Alpha 嘅阿蚊啊！仲有團結就係力量，我唔信阿乜個個都會炒。冇錯。我哋喺度等你啊！Come in。我揾你嚟咧係想，你想我交份裁員名單俾你啊嘛？咁即係咩意思啊 Alpha 上下所有員工，包括我在內，決定集體行動，要走一齊走，要留一齊留，一個都不能少。其實唔止你哋 ，Eco Pharaohs、Cars and Cars、HK CEO、J Home Style、QQ Baby， 所有嘅同事將會被遣散。我唔怕老實同你講，計過條數㗎啦。如果我將集團清盤轉做金融地產，會揾多好多。阿媽㗎，你點可以咁做㗎？你將集團清盤嘅話，咁啲員工點啊？我都猶豫咗好耐，但我問過我嘅財務顧問，在商言商咁樣係對公司最好㗎。財務顧問？一講曹操，曹操就到。Come on in。我都唔使多介紹啦，佢就我嘅財務顧問阿 Finn 啊。係，我哋又見面啦。